Hello， 我喺呢度啊。sorry。哇！嚇死我咩，林傑森！我竟然喺嗰度睇你咧，即刻諗起好似比賽嗰時咁咧，坐喺樓下聽你唱歌，我個心咧跳得好快，唔知點解，仲緊張過自己上嚟唱。但係我覺得我好滿意今日嘅表現，因為點解？我想即係俾大家俾掌聲，林傑森係比賽完咗之後，佢同我繼續好多嘅任務，佢好乖，佢好想再做好啲。佢由比賽嘅時候，我捉佢跑1K， 佢都跑唔到，跟住黑佢面，我變咗黑面之神。到而家由舊年比賽完之後，佢日日都交一個5K 俾我，跟住個個都話佢瘦晒 fit 晒。呢個係我嗰組係需要嘅嘢嚟嘅，樓下都俾掌聲 feel 投入。另外嘅學員，我哋嘅學員都有呢個精神。我希望你一個好嘅體魄、好嘅樣貌，俾觀眾咁先係啱嘅。好多謝你啊！